地又翻工喎，大報館嚟嘅，醒定啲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啦，好多師姐喺嗰度做，實會照住我嘅。好啦，我翻工啦，拜拜。Judy，等陣有個 assignment，有大嘢爆啊！有咩問題就隨便問啦。做記者最重要反映事實。Judy，你寫篇垃圾俾我做乜？翻咗成個月啦，仲寫咁多建制嘢做乜啊？雄哥，我諗各方聲音都有，可能係排版方面唔夠吸引啫。你收聲啦！佢新嚟唔知，我可以算數。上次午餐會老細同你講啲咩？你記唔啊？你篇嘢出咗街，我點負責啊？雄哥，之前你都話啲稿 OK 㗎，我唔明點解近排呢幾篇稿你係咁要我大執喎？我已經將範文啲料放到最大啦。唔關你事，老闆嘅意思根本唔係做新聞。之前我哋話咩採編自由都係呃人嘅。你唔中意做嘅可以遞信，不過今日截稿前一定要搞掂份嘢俾老細。文姐，你唔好衝動啊！你個女啱啱先出世。其實都好難做㗎。上次開會之後，老闆日日落 order 俾總編，仲揾好多外國 NGO 嘅負責人俾我哋做訪問。唉，為咗利用外國聲音向政府施壓，推動歐美政客支持我哋喎。呢個我都留意到，雄哥仲不停亂改人稿，明明人哋都冇講過嘅，喺度夾硬寫落去，咁樣唔單止係誤導公眾，仲連受訪者都就嚟唔信我哋㗎啦。你估我唔知咩？但老闆 order 冇得 say no。係咪？夠鐘開會入嚟。叻女啊！今次篇報道寫得好好，留定個 A1 俾你。多謝雄哥。啊，高官僭建雖然唔係咩新鮮事，不過今次一大班高官一次過爆，我都係第一次見。係啦，話時話邊個俾料你嘅？我唔方便講喎，我應承咗佢要保密嘅，佢好怕俾人起底。咁都應該嘅。不過我哋呢個行頭咁細，好容易穿，好快俾人知嘅啫喎。真係唔得咧！佢話我哋報紙咧呢排好多出錯啊！如果我唔係佢舊同學嘅話咧，佢一定唔會俾料我㗎。我原來係舊同學，好朋友嚟嘅喎。喂，咁有冇請人食飯？多謝人啦，報答下人都要啦，寫翻啲報料費啊，咁有冇俾啊？冇咧。咁啊，你寫低個電話同地址，我叫會計部開翻張 check 寄俾佢，多謝人哋啊嘛。原來公眾利益都比唔上老闆嘅利益。成間公司根本就係一個鳥籠，做嘢又唔可以過呢個框架，更加唔可以過呢個鳥籠，根本就係鳥籠自主，都唔係採編自主。